喂，唔使咁愁啊，朋友。一段感情梗有佢完嘅時候嘅。佢肯同你分手，你應該走夾唔唞啦。咁嘅人都有，簡直係禽獸。我明啊，你能夠忍嘅都忍夠，你等佢變。佢冇理過你感受，佢使你錢，佢 cut 你線，佢落你面。你對佢仁至義盡啦，你仲想係點？記住今日佢非你係佢唔識貨，呢種人你咪當從來冇識過。嗱，你只係信錯衰衰人一個，咪唔信愛情係唔會有好結果。你個 ex 擺明係賤人，係廢人，你咪為佢費神，你當為己為人。你有冇聽聞得漁人處且搖引？佢仲喺 Instagram 處寫條文，你話佢扮咩？扮咩受害者？佢話佢俾你中傷，其實佢俾佢中傷，呢啲咪可能都要中槍。邊有人分完手仲中槍？人生流流長，總會遇到幾條。好彩諗起嗰一次你有分手，最委屈嘅你受夠，冇分手會有排你受。終於揾到嗰一對美滿雙手，你開心到冇朋友，最初玩你嘅人等天收。我知你未放得低，但係呢個人冇資格影響你一世。喊啦，即管喊出嚟，少少眼淚咪當交少少學費。你唔想拍拖拍到似上戰場，但係佢次次傷害你嘅方法都唔一樣。講大話佢太擅長，朋友你太善良。你點對人唔等人如人哋點對你，學識呢個道理，獲益嘅係你自己，或者呢段感情係有啲苦澀味。不過你應該慶幸呢個人冇同你走到結尾。你個 ex 擺明呢一生呢一世，你都要憎佢得到一切，你後悔同佢一齊。正所謂自古人生誰無死，其實你想佢嗰日早啲嚟，你仲要扮咩偉大啫？根本佢就有史以嚟呢個人淨係識得愛自己，分咗手仲要玩你是非，邊有人一衰到貼地，人生流流長，總會有人唔使原諒。好彩嗰一次你有分手，最委屈嘅你受夠，冇分手會有排你受。終於揾到嗰一對美滿雙手，你開心到冇朋友，最初玩你嘅人等天收。嗱，好彩分手使乜怕醜？嗱，佢講出口即刻拍手。你轉身走使乜深究？你放心有最美完美嘅邂逅。